家係5:08，我哋又出嚟挑戰睇日出啊！尋日問咗職員邊度係最適合睇日出嘅地方，我哋今日就慢慢行過去，因為 shuttle 仲未有。我哋睇完日落啦，我哋而家返去另一轉教先，跟住再起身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而家喺沙灘上面，因為事緣係佢哋選擇去玩呢個直立板，但係因為我太攰啦，跟住今日下晝會去玩浮潛，所以我投足體力，我再等下晝我再去玩水上活動。遙遠嘅佢哋一個玩緊卡雅，另外一邊玩緊直立板。雖然講話係直立板，但係其實佢哋係坐咗喺度。我哋依家係第幾多日？第三日喺度，又要去浮潛啦。今次多咗個新成員，就係呢個啦。Oh my god，係我啊！今次係第一次，都係呢個旅程最後一次，因為我會成功浮潛。你而家咩感受啊？我而家好緊張，緊張到點啊？keep 住嘆氣，只有嘆氣先可以緩解我心情。好啦，我哋到時候睇下你落咗水之後會點啦。希望我成功。耶！拜拜。我哋而家坐咗喺架船度啦，我哋要去個浮台度浮潛啦。嗨！好緊張啊！我哋識唔識我好緊張？我哋想揾人救到我咋。好緊張啊！我有水大嗌啊！你落到去就會自然地大嗌啊！到時嗰個 staff 又會好緊張。我行緊去救佢。啲碎心㗎。跌咗地喎！係啊，你有救生衣啊？First few times, yeah. Just afraid of water. 睇到。佢叫你去爬。I give you look down. Look. Yeah. I have life jacket to go down. Go. It's okay, Sam. Breathe. You see? Đi咗少少先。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Yeah, easy. Close the mouth. Close? Yeah, now it's good.
A few moments later. 今日係留喺馬爾代夫尾二嘅一日，不過今日天氣唔係幾好。我哋陣間諗住食完早餐之後去玩卡丁車。我已經玩完卡丁車啦，冇穿冇爛咁翻嚟啊！雖然我唔係最快嗰個，但我都唔係最慢嗰個，咁都好啲。跟住我哋而家再休息一陣，跟住食 lunch， 跟住就去影相佢哋嘅 Snap Service， 跟住下晝會去樂咯。跟住夜晚就會去睇 Sunset Cruise。原本以為今日個天氣麻麻地，但係而家望落去其實都好似 OK 嘅。希望會出去睇到一個好靚好靚嘅日。兜嘢都幾大，兜都好多啊！係，我都覺得好多。係咪尋日嗰兩個嚟㗎？係喎，好有心思啊！最後一晚啦，飲杯，你開心心，耶！飲杯。叫咗 rib eyes medium well， 好食啊！我都覺得我隻扒好食，我都覺得好食。好食。Before I
已經嚟到旅程嘅最後一日啦。我哋今日就要翻去新加坡，跟住再翻香港。跟住尋日收到一個勁好嘅信息，就係因為我哋原本今日應該係夜晚嘅11:08嘅機先飛去呢一個新加坡，跟住尋日收到Candyman 嘅信啦，佢就話我哋可以今日4點鐘 check out， 跟住5點鐘先搭水上飛機過去，所以仲有少少時間可以逗留喺呢個島上面。而家行緊嘅呢條橋已經冇得再行幾多次啦！呢條橋雖然要行好耐先出去可以搭到 shuttle， 但係其實邊行邊欣賞呢個風景其實真係唔錯啊！雖然呢個旅程其實都有好多嘅美中不足，但係呢個旅程都係開心嘅。跟住同埋我覺得，因為之前我淨係浮潛過一次啦，跟住我真係太驚水啦。今次有好好嘅街，跟住帶住我，跟住 keep 住帶住我去幫我去適應呢個浪啦，適應呢個水啦，我先可以真係叫做游足1個鐘咯。我係之前係即係好快我就已經放棄咗，跟住所以今次我可以玩咗1個鐘，我都覺得都開心嘅。下次其實再玩浮潛嘅時候，都唔知係咪又要再適應多一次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去到呢一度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